好啦，因為諗唔到6點咁，所以落 FM 咧，我決定將 Nice 嘅所有歌都打晒佢。嚟啦，就從呢首開始。因為咧係大音遊，咁所以我唔覺得咧我可以一邊打一邊講嘢。另外講我係用手機玩嘅，跟住然之後嘅技巧都唔係好好嘅啫。呢首歌好慢，我可以打啲快啲嘅歌。10幾個。成個長音漏咗。搞掂，首歌完成。96%。好，下一首歌。我之前100% 咗之後，好耐冇打咗呢首歌。雖然話我知睇人打音遊係件好無聊嘅事，特別係睇嗰啲高手啊打嗰啲好勁嘅。miss 咗。呢首歌好短嘅啫，99% 啊一個 band。New score。下首10級難度嘅歌。OK。手機網址最高係12級，有3首。呢首我一直都幾想試係100%。1分鐘。太多 miss 啦，有啲緊張。
先咯。其實如果呢個收音畫質好啲嘅話，應該可以聽到啲指甲敲個蘋果嘅聲，好掂。狗啊，把呢次好多 miss 喎。OK， 下一首12難度嘅南瓜兄弟，12難度 ，Oh my god！雖然我唔係第一次打呢啲歌，我打咗好多次都。頭先嗰位係好唔熟嘅。Oh my god！ 好廢啊！94%，Oh my god！ 好啦，呢首係完全冇練過嘅歌，真係打咗一次。頭先嗰個點打嘅？
my god！呢首歌係真係有啲恐怖。93%。OK， 呢個high score。仲有好多首。Let's go。Pico 唔知乜嘢。太多連音啦啩！靠背，好彩係有90%嘅92%。呢首都係幾難下嘅，印象中。Pico 啲歌好似有呢兩首歌係慢嘅。Pico 係啲音好多，然之後呢首歌整體嚟講唔係好快。所以好難撳呢啲咁樣嘅音。但係我覺得呢首歌其實係好聽。個回音個感覺好正啊！好正啊個回音嘅感覺。等埋首歌，我哋去下集先。等埋呢首先，12難度嘅歌。另外一首放喺下集嘅開頭，有啲前搖場呢首歌。
Let's go. Go on,